喺度同大家介紹呢個區呢係大分，咁啊芬芳嘅芬，佢係位於深圳5號線前往呢個大運站之前其中一個地鐵站啦，咁啊叫大分站，咁行大概10分鐘呢，就嚟到呢一個油畫區，咁呢個區咧係主要都係經營呢個油畫啊同埋工藝品嘅，咁所以咧都好多人嚟呢度睇啲畫啊，包括係西洋畫啊、中國嘅字畫啊，咁各類嘅畫都可以喺呢度咧係買到，咁即係佢哋都係。可以話都係接近即係藝術區啦，咁同呢一個青年創作嗰啲咧就都拉上關係嘅，因為都有好多年青人咧嚟呢度學畫畫啊，同埋咧係呢個一啲嘅同藝術有關嘅創作啦，咁可以隨街都睇到好多唔同類型嘅畫，同埋好多學生咧嚟呢度係學畫畫啊咁樣。咁呢度咧係有起碼4-5條街個範圍啦，即係好似香港嘅女人街咁啦。不過咧就比女人街仲要大好多啦，因為女人街係一條街，咁呢度咧中環咧即係直同埋橫咧，即係橫街啊啲都有4-5條橫街，直街咧都有係4-5條啦，咁所以都範圍好大嘅，咁就各式各樣嘅工藝品啊、畫畫啊啲咁啦，就喺牆壁嗰度咧都隨處都見到啲即係好精緻嘅畫啊，咁所以呢度都好有藝術嗰個氣氛喺度。啲人咧都好悠閒啦，都咁喺呢度嚟到另一條街，咁就見到另一批學生喺度畫，即係唔同類型嘅畫啦。咁而家見到啲都係西洋畫，咁都係一啲比較出名嘅畫家，咁佢哋就模仿啲即係出名嘅畫家咁嚟學習。呢度咧就都好多遊客嚟呢度觀光嘅，咁咧就可以睇到咧各種各類嘅畫喺度展示出嚟啦。有啲係積極喺度畫。咁我介紹到呢度，我係長駐深圳嘅香港人 Steven。